又要呢度咁多得唔得先？得噶，你要呢度咧。話我走噶啦，我走噶啦。糯米超甜糯米粥，你試下咧甜白色嘅甜嘅咩？唔係黃色。點解白色嘅？白色呢啲先靚，食過黃色嗰啲。糯米粥嚟㗎。糯米粥嚟嘛呢啲。我聽講糯米粥食咗會胃痛噶噃。鬧過胃痛啲唔怕，點解唔怕咧？嗰啲甜粟嘅層之硬，呢啲軟粟嘅係層之軟嘅。係咪㗎？呃啲又冇核突。幾錢斤啊4蚊半都難賣5蚊嘅。見到阿肥家姐好似好有利用價值咁樣，個閪個都開高價嘅。我賣住一隻先得唔得先？少咩？仲攞多啲咧，翻去啲人中意食包你。嗱，試試我冇食食。我攞你走去粒包嗰啲嘢，哇，得唔得？真係得㗎，好甜㗎。係啊，不過我哋嗰啲冧藥嗰啲啊，我哋呢啲唔好食嘅冧藥。即係你話冇淋藥嘅，咁冇講，我哋呢啲自己我哋自己食。係咪一啲兩藥都冇淋到先？冇淋藥咁冇淋藥點樣大啊？使乜淋藥㗎？落啲鼻咧得啦，淋啲秋水水啊。等下醫埋先。係啊，佢準備要晒啲喂，嗱呢啲係銷售套路咧，佢話人哋準備要晒嘅，其實唔係嘅，佢都講到係啊。嗱，你唔好睇小我啲老人家用晒，啲人咧就要做互聯網。阿婆婆講嘢咧，用呢一層個互聯網啊，都有益㗎喎，我知道。啲蘇有益㗎。蘇慧儀係做乜嘢？你知唔知？叫做去濕利尿啊。呢度咁多得唔得先？得㗎，你要呢度咧。話我走㗎啦，我走㗎啦。嗱，呢啲咪大氣咯，啱唔啱啊？咁嘅示範你睇下，你翻去嗱，呢條路呢啲唔好要，嗱你捧啲座，嗱捧啲，捧你翻去總神煲洗靚幾晒，咁你好甜嘅啲水，今日一十就好食嘅啦。好食㗎啦，係嘛？咁啊，婆婆，我哋工廠咧就好多人嘅，咁我一同你買晒，咁你批發價俾我咧4蚊啊，你要全部要晒啦。 ，3個半得唔得啫？ 3個半唔係啊，咁你同我擔出廣州啦。我先唔記得嘛。我就我呢一陣我啲唔憂賣，我就賣5蚊嗰度先啊。咁巴閉，好㗎，呢啲粟米係咪啊？粟米你估外地嗰啲啊，外地嗰啲咩啊？又打藥又嘢。哎呀，得你啦，個價錢又唔講落嚟喎。啊，喂，咁樣搣有排嘅喎，3個8唔好搣得唔得啊？嚇，全部兩位唔識計數啊我。 3個8唔使搣啦。我冇讀書4蚊一齊頭好唔係正機㗎嘛，快啲啦。你係啊，我又唔揀你。 咁多有埋幫我阿婆。有埋幫啊，唔好幫啊，3個8反正咗佢，同佢擔去部車度，婆婆。係4蚊啦，係費事啦，婆婆又話去打工咁陰功，我同你，唉，執到我身水身汗啊，已經。我執開啦。哦好。4蚊一斤。嗰個8毫子啊，8毫子啊，咁我賺咗8毫子啦嗱，袋住啊，哇，好笑到，關注肥家姐，落葉唔使擔遮。